嚟到樓市指南針嘅時間啦，咁啊樓市旺啦，當然地產代理嘅收入亦都會越嚟越理想啦，又會唔會吸引多咗人入行呢？呢一節嘅樓市指南針咧，我哋請嚟長益地產總裁汪敦敬同我哋傾下代理行業嘅最新趨勢嘅。汪生你好。你好，主持人好，係你好。咁啊，根據你哋行嘅統計啦，4月份每個前線嘅代理咧都講緊平均開單就4.6宗嘅，係咪真係每個星期都有單開咧？個市道好，有冇話即係最表現突出嘅話，其實可以促成到嘅成交去到幾多宗咧？我諗就當然市道好咗，嗰個即係收穫會好咗啦。咁但係我諗唔同市場。即係嗰個收穫都有唔同嘅，因為我哋做開地區市場咧，同埋就係話，即係我哋係會即係多啲分行少啲人啦，咁就分享嘅資源會比較多啲。咁但係問題就我哋睇翻一個即係全港嘅數字，而家都大概有36000個36000幾個持牌人士嘅，咁但係每個月成交咧都係即係所有物業加埋大概係8000宗度啦，即係未夠8000宗。咁變咗其實就係話，如果整個行業去睇咧，就一定係仲有好多人所謂食白果，即係冇單開。咁所以變咗真係入行咧，的而且確係要睇翻，即係自己做啲功夫，睇翻即係個板費係咪有足夠成交或者足夠人去爭咯嚇。咁有冇話因為近期個市旺咗，其實都多咗人入行做代理咧，同埋都傾向係即係邊一個年齡層嘅人比較多，係年輕人啦，定抑或係真係中年再就業嘅人士都有入行多咧？我覺得而家香港人入行地產咧，就應該係好平均㗎啦，即係。有段時間就再培訓人士會多啲啦。而家我覺得20至60歲都有入行，都幾平均嘅。因為咁的而且確市道好咗，係多翻啲人入行多。我見持牌數字都有少少回升嘅。咁但係問題就呢個都係冇乜特別，即係又唔會話。市場上，哇！突然間好多人想做地產，係有增加，因為事實上市場係有改善嘅嚇。好。咁嗱，根據你哋即係個數據啦，其實都70%人嗰個佣都達到30%啦，而有超過一半嘅代理咧，講緊個薪金都5萬以上嘅。究竟呢個水平係算唔算理想？同以往樓市嗰個高位去比，又點比較啊？算係一個理想，而且係但係仲可以即係話個成交仲可以即係可以多啲嘅。咁但係問題我哋發放嘅數字咧，的而且確唔可以即係觀眾唔可以當係全港性，因為我哋係一個即係中型行，即係我哋冇用人海戰術啦，咁所以變咗咧。我哋係有即係好濃厚嘅街坊關係。咁我諗一般地產代理嗰個收入一定會係多咗嘅。但係你話整體係理想未咧？我又既然有咁多人食白果，我哋唔應該當係理想嘅。咁變咗就係大家去判斷咧，就一定係要睇翻更加多嘅資料同數據去判斷，即係一個。邊個板塊係即係比較即係少人爭啊，或者比較多人競爭啊，咁或者就多啲成交定少啲成交啊，咁都要如果入行都要睇清楚有關數據嘅嚇。好，咁啊，又講一個即係數據，就係你哋旗下嘅代理咧，原來都有70%係揸住最少一個物業嘅。咁究竟佢哋係自住多啊，定係投資咧？又即係有冇反映到其實連地產代理都繼續係真係睇好後市，係會繼續升咧？呢個問題好有趣。因為我哋公司自己係做上車盤嘅，咁變咗我哋同事會對上車嗰個概念係有認識啦。咁而家上車或者呢幾年上車嗰個其實係相對以前容易嘅。譬如我哋舉一個例子，人均入息中位數字，兩公婆都係人均入息中位數字嘅計，其實可以買到640萬嘅樓嘅。咁變咗而家係可以上車嘅。亦我哋多人上咗車買樓自住咧，都係因為呢個原因啦。咁你頭先講嘅因素咧，就係近期有冇多咗持牌人士去即係所謂做一啲短炒嘅活動咧，相對上係多咗嘅。咁
呢個情況就係唔喺我哋公司存在，因為我哋公司啲人都係長遠自置物業啦。咁但係問題持牌人士短炒咧係多咗嘅，呢啲即係事實上短炒嘅盤亦多咗嘅。暫時我諗大家都同意係短炒係多咗，但係問題唔算暫時未算嚴重，但係大家可以留意多啲嘅嚇。好，咁啊，即係連地產代理都有個即係短炒嘅情況出現嚇，大家可以留意下。開始啊！好，咁啊，唔該晒汪生嘅分析嘅，同你傾到呢一度先啦。